好，各位同學，咁咧就嚟到改名嘅最尾一個部分啦。咁就剩低呢個 alcohol 啦，同埋 alkanoic acid 咧就未講埋嘅。咁啊，呢兩個部分咧，其實就唔會話難好多。咁我會教你啲基礎同埋一啲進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學咗基礎咧，已經頂唔順啦，咁啊，先 focus 呢啲基礎嘅改名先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學完基礎都仲有啲空間可以再聽下咧，咁你就可以學埋啲進階嘅部分。嗱，咁我又會由淺入深咧，咁同大家去講下到底啲名係點改啦。嗱，咁首先睇一睇咧，就面前呢個 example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今次你見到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就轉咗做 OH。咁啊 OH 咧就 represent alcohol 啊 alkanol 啊 alcohol 啦，亦都即係。咁而 OH 咧通常我哋去改名咧就會留意啲 chemical 名啦，就係咪 OL 字尾嘅。咁同以前嘅邏輯一樣啦。如果呢個成個 molecule 兩個碳1、2，咁我哋咧就用 ethane，咁直接連埋個 OL，咁呢個就係你平時成日學嘅 ethanol 啦，好簡單咯喎。咁呢個屬於基礎係咪？好，跟住到下邊呢個啦。咁同上邊嘅邏輯一樣，咁我哋咧會順住個數字數嘅。嗱，頭先我比較隨意話啦，其實如果順數字咧，我哋應該跟 OH 開頭嗰邊咧就順住寫1嘅，近 functional group 嗰個。咁所以咧呢一度一樣咧，框住 OH 順住數1、2、3。咁咧有啲同學咧就會好快諗，三個碳咪 propane 咯，咁加埋個 OL 咪 propanol 咯。咁但係咧呢度就中咗伏啦。嗱，因為我哋要改名嘅時候咧，就必須要留意到底有冇其他嘅可能性。咩意思咧？譬如呢個 structure，佢嘅 carbon chain 3個 carbon，OH 咧可以連起最尾，即係連起1號位頭先所講嘅位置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將個 OH 搬去中間呢個位咧，咁佢就唔喺1號位㗎咯，喺2號位。咁如果只要有多過一個 structure 出現，咁我哋喺個名度咧就必須要標示清楚。如果唔係嘅，喂，個個都叫陳生，咁點知講緊邊個陳生？你都要叫得清楚少少先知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度，如果個 OH 喺1號位，咁你咧就會咁 name 啦。propane 照寫 hyphen 1 hyphen OL， 記得我之前教你啦，改名英文字同數字之間咧用 hyphen， 咁就會咁樣去拼嘅 propanol。咁所以就留意啦 alkanol 咧喺佢嘅 homologous series 入邊啦，只要有第3個 carbon 開始數起咧，其實所有嘅佢嘅 molecule 咧都有數字嘅。咁所以如此類推咧，就去到下邊咯喎。咁今次4個碳啦，順住數咯，1、2、3、4，我哋由 OH 嗰邊咧，近 functional group 嗰邊咧就係細數字。咁所以4個碳咧，呢度你就唔難得知咧佢係標停啦。咁由於咧1號位有個 OH， 所以咧就標停 1 咁樣啦。嗱，咁呢一度咧，基本上呢幾個叫基礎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哇基礎已經搞掂咯喎，咁其實已經收工啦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仲想聽多啲喎，咁你可以繼續聽埋落去。嗱，咁呢度咧一樣有1、2、3、4個碳。咁我哋咧 name 咧都會 keep 住係標停。OK，咁但係今次咧我哋有2個 OH group 啊。咁我哋有咩方法可以表示2個 OH group 咧？嗱，OH group 咧我哋都係用 OL 尾。佢代表呢個 functional group。咁而咧，如果同學仲有印象咧，之前講啦，如果我哋想表示有2個 functional group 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會用大嚟到表示。咁而中間咧，我哋就會用數字表示呢2個 OH group 嘅數字位置啊。咁一個喺1號位，一個喺4號位。就算你調轉數咧，都會有同樣嘅結論嘅。咁所以呢個係標停 1,4-diol。咁喺數字同數字之間咧，就係用 comma 嚟到連結啦。數字同英文就用 hyphen， 咁最後尾就會有呢個名啦。咁可能有啲同學咧就會去到呢度，哇，都應該係啱晒啦，係咪？都已經跟晒你啲數字去 name 晒啦。咁但係咧，唔知同學仲記唔記得上一篇咧，我哋講韻母嘅問題啊，即係個 vowel 嘅問題啦。咁喺呢個改名嘅情況係有出現嘅，只要咧你一有大咧喺個名度咧，你就需要小心留意咧，到底有冇啲韻母咧，你係需要補翻落去。例如標停，其實原先個 name 係 come from 標停嘅，咁標停咧佢係有個 E 字嘅，
咁點解最初咧呢個 E 字會見唔到咧？因為如果只係得一個 functional group 嘅時候啦，譬如我 -1 OL 咁樣啦，咁佢因為重複韻母嘅關係咧，呢個 E 字咧係會省略咗嘅，就係 built-in vowel。咁但係去到呢個 case 咧，當你出現咗大之後咧，由於而家個 O 字就唔會直接同個 E 字咧會連埋一齊啦，而係個 D 字出現咗擋一擋啊。咁咧呢個 E 字咧就需要出現翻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寫翻個名咧，built-in 咧呢個 E 字咧係要見到嘅。然之後14 dial 定唔定得順同學仔？就係咁樣咯喎，built-in 14 dial。咁然之後去到下一個 case 啊，咁今次咧就唔係兩個 OH group 一樣咧，我哋都係玩4個碳，順住 OH 數1、2、3、4。咁點解要係 OH 嗰邊係1咧？唔可以調翻轉咧？都話啦，近 OH 嗰個咧就係用細 number。咁而呢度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咧，我哋 naming 啦其實有次序嘅。咁嗱，詳細次序唔特別講啦，總言之要記住一樣嘢就係 OH 嘅 priority 咧，即係 name 佢嘅次序啦，就高過呢個嘅 CC double bond。咁以至於你最後尾叫呢嚿嘢咧，仍然都係叫佢做 alkyl。咁4個碳一樣啦，built-in啦，咁然之後啦 OH 喺尾啦，咁你話咦咁咪 built-in 1咁同上面個有咩分別啊？有分別嘅喎，咁個 double bond 點 name 啊？咁我哋如果話 OH 嘅 priority 係高過 CC double bond，即係話個尾唔會有 ENE 啦。咁我唯有咧，只可以喺中間呢個位咧，將佢改一改，以表示咧呢個 CC double bond 嘅存在。咁我哋咧就會將 AN 咧改咗佢做 EN。嗱，其實係 ENE 㗎應該。咁一陣再講下點解唔係 ENE 啦。嗱，改咗佢做 EN 啦。咁而由於佢喺2號位啦，咁我哋用數字嘅方式表達咧，就built-in，然之後再連埋落去喎。頭先嗰句 10就係咁講。嗱，呢個係難嘅。嗱，如果你頂唔順咧，你可以熄咗呢個 YouTube 嘅咧，就去瞓覺噶啦。OK，咁但係你頂得順咧，就聽埋落去啦。嗱，咁 built-in 10，咁樣頭先咪話，咦，原先咧應該係 ENE 嘅喎。咁我當佢built-in 咁 name 先啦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但係後邊仲有一橛噶嘛？咁但係我哋又會發現有同樣嘅問題，就係呢個 E 字咧，直接同呢個 O 咧就撞咗，就係頭先所講咧個 vowel 嘅問題。咁所以呢度會點啊？會省略咗呢個 E 咯。咁所以最後尾咧就會得到下邊呢個名啦，built-in 10。